咁今日咧其實係星期六嚟嘅，咁我哋聽日星期日咧就會 check out 離開 Tbilisi 啦。咁我哋暫時其實係呢一個 Airbnb 咧住咗3個月，時間真係過得好快，每日都過得好開心，真係好開心嘅，因為呢度嘅生活冇我想象中咁困難咯，甚至乎快適應過喺英國添。今日咧其實就由我呢個 apartment 開始做呢條片嘅開頭。究竟我喺呢度住咗3個月，我嘅生活係點樣過嘅呢？係唔係話好難適應啊？或者會唔會好意外？平時啲家務係點樣打理嘅呢？跟我嚟睇下我平時係點樣晾衫啦。因為其實每個禮拜都會洗衫。晾衫呢好簡單，因為我哋主要都喺屋企裏邊晾。但係附近嘅鄰居呢，其實可能會係晾出邊個空地嘅地方啦。咁我哋就冇晾出去啦。咁我而家準備呢，就做一個晾衫嘅小分享俾大家睇，希望大家有興趣啦。其實今日天氣呢係超好太陽咯，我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個 apartment 望出去個景，應該係第一次影俾大家睇，因為其實就真係冇話咩靚景可言嘅，純粹都係舊 building 咯。咁呢啲車呢，其實都係附近啲民居嘅私家車啦。咁佢哋就泊喺呢個地方。順便俾大家睇下我個衣櫃啦，因為之前段 room tour 咧係冇俾大家睇嘅衣櫃嘅，其實就都幾大㗎。咁我哋啲嘢就唔多啦，衣櫃主要係擺我嘅嘢咯，因為 Chris 嘅嘢呢，佢全部都係擺喺佢個篋度。呢度呢，佢有啲係佢屋主嘅嘢啦，咁同埋有呢度有個燙斗嘅，同埋啲毛巾啊。咁平時吸塵機咧，我哋就擺喺呢度嘅。其實個屋主係好好啦，個屋主係呢度當地人嘅一個女士嚟嘅，佢係隨傳隨到啦，同埋你有啲咩問題一 message 佢係勁 friendly 同埋勁幫忙咯。Patchy。哦，好搞笑啊！我哋呢度有幾隻貓嘅，其實喺度住啦。咁呢個呢，係我哋第一隻發現嘅貓咯。咁佢好中意喺呢度步咯。呢度就係我哋屋企出邊嗰個 area 啦。咁我今朝呢，擺咗啲嘢俾佢哋喺度食嘅。咁呢一個肥呢個呢，我黑睇唔到佢添。我唔中意呢個，因為呢個係嗰個好大隻嗰個衰人食我啲嘢喺度。其實我有估呢，佢有機會有 BB 嘅呢個已經，但係佢其實睇落個樣唔係話好健康啊，好似有啲唔舒服，即係佢呼吸咧有啲唔係話好暢順。咁呢個係我哋屋企門口嗰個電子鎖嚟嘅，幾先進咯。我哋呢間屋，咁隔離呢，佢就係另一間 Airbnb 嚟嘅，因為成日都見到佢轉唔同人。咁我依家入翻屋先。咁佢都有條鎖匙呢度做一個即係額外嘅保安啦。咁所以呢，其實我哋呢度安唔安全？我哋住地下啊嘛。咁佢個鎖係鐵門嚟嘅，係真係幾實正咯。咁成道門其實好重咯。平時會剝起佢。What did you buy? Ice cream. Ice cream, yeah. I like the coffee the most. 幾好食，俾翻佢。我而家去晾衫啦。I'm going to dry our clothes. 呢個人喺度食緊雪糕，繼續食雪糕。睇下依家出邊有冇人先。如果冇人呢，可以影一影個環境俾大家睇。係啦，咁依家呢度冇人。咁其實出邊啲人呢，不過睇唔到啊，有機會。出邊啲人呢，就喺上邊嗰度晾衫啦。咁佢啲洗衣機呢，其實喺戶外呢個位都有嘅。同埋出邊嗰張台仔，呢張台仔呢，有陣時佢哋會喺度休息啊、飲嘢啊、傾偈咁樣嘅，即係啲 chit chat 嘅地方咯。同埋小朋友呢，就成日都喺呢個 area 度玩，所以成日都聽到佢哋講嘢。呢度就係我哋平時晾啲褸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鞋架。咁雪櫃呢，今次可以打開俾大家睇，因為
都冇乜所謂，正常啦。咁我哋啲嘢呢，今晚都要清晒佢啦，其實。咁然後櫥櫃上面呢間屋呢，佢都包咗幾多嘢㗎。咁啲杯杯碟碟全部都已經有晒喺度咯。咁呢邊啲即棄用具呢，就係上手同埋我哋繼續喺度累積嘅。然後呢一個櫃呢，就都係擺一啲食糧嘅嘢啦。然之後呢邊其實都幾大㗎，佢啲櫃，佢呢度就擺我哋平時咖啡同茶咯。但係有一個好得意嘅位呢，我諗大家都估唔到，因為我之前都唔知，就係佢呢個抽氣扇呢。係啦，着咗之後啲氣係喺個櫃入邊嗰度出嚟咯，所以我啱啱我哋搬入嚟住嘅時候呢，其實我有喺度整過嘢食嘅，即係咁意都試下整下啦，因為諗住屋企自己整可能可以慳啲同埋健康啲，我想食一啲自己想食嘅嘢啊嘛。咁點知我第一次煮個湯嘅時候，煮下佢嗰個抽氣扇呢熄咗咯，咁係應該係過熱啊。咁變咗我之後就冇再自己喺度煮嘢食啦。興翻熱嗰啲嘢就有嘅，即係興翻熱啲外賣食唔晒嗰啲就有嘅，嗰啲 OK 咯。變咗呢一個抽氣扇呢，其實就我唔係好明點解佢會咁樣設計，都唔知道當地人係咪都係咁咯。呢一個 apartment 就其實已經係新裝修嚟㗎啦。咁佢呢個係絕對係新嘅設計啦，但係佢個出氣個位就唔知點解會喺呢一個櫃嗰度出嚟咯。我唔明啊！如果大家係對廚房熟悉嘅朋友呢，或者對廚房設計熟悉嘅朋友呢，可以留言話俾我知點解會咁樣設計嘅。因為其實散唔到氣喎，嗰啲熱嘅空氣呢，就只係喺個櫃上面不斷喺度累積到某個位呢，就好似我上次咁樣啦，自己熄咗機啦。我平時剪片呢，通常就會喺呢個地方度做啦，有陣時就可能會去房入邊嗰張台咯。所以我同 Chris 喺呢度住呢，我哋兩個人都有自己嘅空間做自己嘅嘢嘅，咁就唔會話好似香港咁咯。因為我屋企喺香港嘅時候都比較細嘅，咁就冇自己一間房啦。咁所以一嚟到呢度，我哋兩個人住嘅時候啊，甚至乎香港嘅時候呢，其實我哋就住 studio flat 嘅，即係嗰啲劏房嗰啲屋。所以呢，嚟到呢間 apartment 度住呢，其實真係有一個屋企嘅感覺咯。因為起碼空間咁，我哋真係可以有自己嘅私人空間去做我哋自己各自己工作，同埋有自己嘅休息地方咁樣，即係唔使話下下24小時都見住大家。因為我哋一睇自己嘅嘢，咁我哋可能睇唔同語言啦，或者唔想騷擾大家嘅時候呢，就可以閂埋房門，各自做自己嘅嘢咯。所以我 so far 係幾中意呢間 apartment 嘅，個設計同埋各方面都係幾舒服嘅。我諗今條片嘅 apartment 嘅介紹同埋我哋少少嘅分享啦，唔係話太多，因為通常係比較多 follower 嘅朋友先至會對大家嘅佢哋嘅私生活有興趣咯。所以我依家就今條片拍出嚟嘅效果其實我都唔知嘅，一路都冇拍過生活嘅 vlog 嘅，咁就係咯。如果大家中意睇嘅話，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咁我之後可以再拍多啲嘅，因為我哋嚟緊都係會旅居嘅生活啦。咁其實係會住唔同嘅地方，咁都好想俾大家睇下，究竟我哋點樣適應唔同地方去 settle down。其實唔可以話真係 settle down 咯，只係短期咁樣居住咯。咁同時就再拍多啲我哋嚟緊去旅遊嘅地方俾大家睇啦。想透過鏡頭去帶大家睇下，究竟除咗你哋自己住緊嗰個國家地方之外，其實出邊嘅世界其他人係點樣生活嘅。咁其實我哋因為唔係話啲咩有錢人啦，絕對唔係，亦都唔係富二代、富三代嗰啲，純粹都真係自己儲錢，同埋我哋有一啲 online 嘅工作，所以就可以 support 到我哋依家呢個旅居嘅生活啦。咁至於呢個旅居生活呢，到幾時完，其實我哋就冇一個實體 plan 嘅，但係只可以同大家講，嚟緊呢幾個月或者可能今年到2022年尾呢，都好大機會會留喺 Georgia 嘅。咁因為我哋 so far 都幾中意呢個國家，然之後呢個國家個生活水平呢，其實真係好平咯。我哋暫時呢3個月其實每個月2個人嘅消費圍翻起1000磅，大概可能1萬蚊港紙。但係1萬蚊港紙2個人係包埋你衣食住行喎。咁但係買嘢方面我哋就真係冇乜點買嘅，因為我哋始終搬嚟搬去，咁亦都唔想話帶太多嘢一齊走或者離開每一個地方咁樣，所以就主要係住宿啦、食嘢同埋交通咯。咁
真係抵住嘅。不過嚟緊呢一個 apartment 呢，其實嚟緊暑假同埋夏天，其實個價錢已經開始升㗎啦。我哋之前租嘅時候就每個月可能圍翻港紙3000幾4000蚊港紙啦，係啦。咁嚟緊呢，就已經依家上網睇翻同一個單位呢，佢已經大概係要去到5-6千蚊港紙一個月。咁我哋都好好彩，我哋係非旺季同埋仲係 Covid 嘅情況底下到達呢一個國家，咁所以就唔係話太多外來人咯，變咗我哋都可以真係感受到當地個生活文化同埋真實嘅環境究竟係點樣。